咦，Tommy 啊，前面呢幅地咧做咩啊？點解圍住咗嘅？咁跟住後邊咧又見到有啲工場，即係有啲吊臂喺度。喂，呢度發生咩事啊？我想了解一下。呢度本身係游泳池嚟噶嘛，圍晒拆嘅。咁跟住嗰邊係咯，呢個位置咩嚟㗎？做咩事啊？大家好，我係 Tommy Lam 啊。今日嚟到屯門嘅16區，呢度即係以前屯門泳池嘅地方。咁而家有個輕鐵站叫屯門泳池，但係咧將來呢個區我諗唔會再叫屯門泳池㗎啦，叫咩咧？可能屯門南西鐵站係啦。眼前見到呢一幅地，其實咧而家屯門呢一個游泳池咧，政府已經收咗翻嚟㗎啦。而家做緊清拆，咁啊再遠啲嘅地方咧，其實而家平整工程已經做緊。咁啊呢一度就係2030年會通車嘅屯馬線嘅南延線嘅其中一個站。咁啊第二個站咧就會係去到屯門碼頭兆禧中間嗰條馬路嗰度係總站啦。將來屯馬線嘅屯門站，將來就會嗰度總站。呢一度係會第二個站。咁啊做咩無啦啦嚟到呢一度講咧？嗱，頭先講咗呢一個西鐵站啦，咁啊對面咧，其實你而家我手指呢個位置，你會見到有個巴士廠嘅，會有好多巴士停泊喺度。九巴同城巴嘅巴士咧，其實已經圍泊咗都大概2年時間嘅啦。佢哋嘅原因係話咧，佢冇揾到一啲合適嘅土地擺巴士，咁所以咧一路拖住政府唔交翻幅地出嚟。咁啊，最近咧其實有最新嘅明確嘅消息，亦都新聞出咗㗎啦。咁啊，九巴咧就會係喺2026年嘅第3季啦，會交翻幅地出嚟㗎啦。城巴嗰邊就仲揾緊。咁將來嗰幅地咧做啲乜嘢咧？就係起一個屯門嘅體育館，嗰度咧會有5000個觀眾席。咁啊，俾大家一個數字先。紅磡體育館咧係14000，跟住啟德係55000，呢度5000。咁就會細啲啦，但係喺屯門區已經係將來會有個大嘅體育館，會有跑步徑啊，會有好多設施，會有公眾停車場咁樣。咁啊，我而家喺屯門泳池呢條天橋，其實咧今日我想帶大家咧去睇咩咧？海甸軒。咁啊，呢條天橋咧其實係由南浪海灣同海甸軒一路駁過嚟去到呢一個屯門泳池㗎。咁本身係公眾嘅天橋位啦，但係咧對面如果係16區2030年起好通咗車，會有埋商場，有埋住宅，哇！咁到時南浪同埋海甸嘅居民咪可以無縫接軌呢個西鐵站，唔使擔遮添喎。今朝落咗雨嚟，但係如果我係住戶，我係可以透過呢條天橋直接行到去西鐵站，可以買到嘢。咁你話會唔會遲啲係個樓價可能會貴過屯門站嘅 V-City 嘅龍門？我覺得會嘅。樓齡始終都會再新啲啊嘛。咁啊，今日咧帶大家上去睇海甸軒嘅一間2房單位。咁我而家咧喺條天橋嗰度行緊過去大堂登記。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直接上樓同大家參觀一下呢個單位先。海甸軒。咁啊，2座樓啦，由信和興建。而家我哋喺1座嘅大堂，咁我哋登記咗先。其實佢個大堂嘅設計都好靚。海甸軒咧，當年嘅設計已經係好時尚㗎啦。佢係咁樓層，佢就會顯示到俾你睇你 A、B、C 邊部 lift。咁啊，一層入邊有3部 lift 啦 ，A、B、C。咁我而家等緊 lift，好上去啦。而家咧，我哋已經上到嚟海甸軒。咁啊，呢個單位咧係1座嘅中高層嘅2房單位，居爐室，實用面積咧457尺啊。咁啊，呢個單位咧而家交嘅管理費大概係1700蚊度啦。咁我哋咧不如出去個露台睇下先。哎呀，好啦，出到嚟露台，已經見到呢一幅土地。好嗱。呢一個位置就係屯門16區嗰個西鐵站嚟㗎。咁啊，呢一度泳池而家拆緊啦，側邊嗰度做緊呢一個平整工程啊。咁
V-City 喺呢一度啊嘛，咁而家咧屯門站咧就會由呢一條河咁樣駁出嚟，個月台就會係喺呢啲位置啦。咁呢一幅地咧，其實最近新鴻基已經買咗2座樓喺呢一度，將來會起樓嘅。至於其他嘅項目咧，就要等港鐵再做招標。然後咧，我哋另過嚟呢一邊，好啦，呢一度係海淀軒啦，你見到會有個平台，有個游泳池㗎。我哋係1座，海淀軒2座嘅後邊，而家即係風景園嘅輕鐵站啦。咁呢度對面白色啦，係風景園啦。嗰個位置咧有幅空地㗎。而家咧信和佢就之前買咗，咁啊亦都會起樓。咁啊已經好明顯睇到一樣嘢啦。發展商好睇好呢個區份，不停咁樣傳統嘅老牌發展商紛紛投地。跟住我哋就直接入翻嚟睇單位。咁啊，呢一個間隔咧，其實就會係廚房喺呢度啦，走廊就會再入去洗手間同房。咁如果咧電視機嘅話，就只能夠係擺呢一幅牆噶啦。業主咧以前就做咗個木櫃，跟住咧加咗個板喺度做個電視機掛牆嘅，上面就做咗3個層板，分體式嘅冷氣機。咁啊，如果我坐喺梳化望電視機嘅話，個距離就會係咁樣啦。然後咧。咁你對面就一定係擺梳化啦，但係要擺中間位喎。如果靠近呢一個露台嘅位置咧，你呢一度就只能夠可能擺其他嘢。我突然間諗到佢可以擺按摩椅。後邊呢一度咧靠牆，我會覺得係做個櫃，你要擺鞋櫃嘅。放完鞋之後，前邊就會係放個食飯台，擺張4人餐台都夠㗎啦。咁我哋睇下個廚房，睇下先。好啦，廚房咧就會係細少少啦，佢係得兩邊嘅櫃嘅，咁但係就一樣會有雪櫃、有洗衣機嘅空間、煮食爐、有洗手盤。好啦，都會有窗嘅，但係咧呢個單位住得都幾舊喎，哇好多油漬啊，係啦，咁就好明顯啦，我都覺得係要重新做個裝修㗎啦，你都走唔甩㗎啦。咁 OK， 跟住咧，我哋就入去睇下啲房咯喎。入房之前咧，首先會見到條走廊啦。業主當初咧就將間細房做咗一個櫃啊，做咗呢一個層板喺度，偷咗少少位啦。原先係細房嘅牆嚟㗎嘛，佢就偷咗位我嚟擺雜物啦。咁我哋睇下個洗手間、洗手盤。鏡櫃，跟住坐廁、浴缸，廁所有窗裝咗個 KTK 嘅浴室煲。咁啊，洗手間冇咩特別，不過舊咯，有個字。好，睇下間房先。第一間細房，業主做咗一個地台2級，做到地台上嚟之後咧，咦，窗台嗰度做咗個書台，跟住尾端嗰度做咗個衣櫃，係啦。上邊就全部都係櫃啦，冷氣機係窗口，咁即係如果擺床咧，你通常打橫擺嘅啦應該，跟住打橫擺你坐喺床度做功課，好辛苦啊！呢一個位置就真係下邊都要直接擺張床褥啊！哇，點做功課？嗱，呢張書台。OK， 咁但係如果我唔做地台，我係就咁擺張書台喺度咧，其實呢個窗望出個景都幾開揚喎。嗱，當然啦，你前邊你呢度直望過去咧，你會係友愛邨啦，左手邊呢一度係葉旺邨啦、沿海、龍日邨呢堆啦。但係你望到條河嘅。你望到龍門嘅頂望到啲山景，咁啊個景觀係好遠嘅，都好舒服。好，跟住我哋再去睇下單位個主人房。主人房入到嚟咧，一個長形方形嘅，主人房業主將個窗台做咗床喎，係啊，好似呢度咁。其實你會睇到呢一格係個窗台嚟嘅，前邊就係張床。成張床咧，佢做咗張空間似係5尺床啦，跟住就做咗一個衣櫃，再加個床頭櫃，後邊做咗張書台。呢度有一化妝，係啦，女主人。咁啊，如果講裝修咧，我驟眼睇咧，應該都住咗好多年，係啦。
10幾年點都有啦，所以啲家私其實都比較殘啦。呢啲到時做個裝修嘅嗱都要冇得走。咁啊，窗外景嗱嚟到主人房。反而呢邊咧就會望翻風景園多啲啦，咁個廳咧就會係望到市中心嗰邊啦。咁其實咧景觀咧呢邊就會係向北嘅，得唔得？好啦，咁啊海景軒，上次咧我帶大家睇咗間黑掹掹裝修，我喺個露台度開始拍噶嘛，嗰間咧賣咗啦。咁而家呢個單位業主咧，佢放賣個價錢咧，我打咗影片嘅左上角。咁啊望多次，其實今日嘅屯門呢一幅地，呢個西鐵站起好咗之後，係講緊30年西鐵會通車。會唔會 delay？ 會唔會延後？我相信大家都有一個疑問喺度嘅。拭目以待啦！今日已經係2026年嘅6月幾啦。咁其實我哋等多幾多年啊？3年幾4年時間，我哋已經見到呢一個樣貌。咁係咯，將來變成點咧？我唔知。不過我會覺得一樣嘢，佢將來起好咗之後，樓上嘅樓一定會有個龍門，一定會有個龍門。龍門今日2012年入伙，佢而家個樓齡都已經講緊幾多年啦？14年㗎啦。呢邊反而變咗全新樓，一樣有咁嘅規模，有咁嘅配套，有商場，有鐵路。咁至於佢支唔支持到嗰個樓價，就要睇發展商點樣起個商場啦。好啦，多謝各位收睇。如果大家有興趣揾屯門嘅唔同類型，任何屋苑都好啦，包括而家呢個單位，記得打電話俾我，喺我影片下面撳資訊欄，click咗入去，你會見到我個 WhatsApp 直接連結，咁你就可以直接聯絡我，到時我可以介紹唔同類型嘅單位俾你。好啦，多謝各位收睇啦，下集見，拜。